先將啲粽葉同埋糯米浸過嘢，嗰啲葉浸軟後呢，就攞塊潔布將佢底面都抹乾淨佢，將啲粽葉擺落啲滾水裏邊煲佢2分鐘。啲米浸好後呢，就將佢擎乾啲水，最後將啲鹼水同埋油擺落去啲糯米度撈埋，將啲紅豆沙攞出嚟，做成一個長條形。做紅豆沙嘅過程已經喺水晶餅嗰度介紹過啦，你哋可以攞嚟參考。滑嗰邊呢就係包米嘅，有骨鞋嗰邊呢就做外邊嘅。呢個係鹼水粽傳統造型嘅包法之一。如果想做簡單嘅方法呢，睇返鹹肉粽嘅視頻。包啲米就唔好包得咁緊，包完之後熬下佢，聽到裏邊嗦嗦聲嘅話呢，就合格啦。將啲粽做好後擺落個煲度，用凍水落，水滾後將個火收細。煲粽期間留意下啲水有冇少，慢火煲佢2個半鐘頭，之後熄火焗佢半個鐘。記得加糖漿啊！咁我哋嘅 maple syrup 方便又就手啦。多謝收睇，請 subscribe。